嗱，而家鵝，開始，而家開始係介紹嗰啲唔知乜嘢。鵝一隻，嗱，冇先，首先，嗱呢棵唔知係咩嘢嚟嘅？呢棵唔棵勤勤懇懇，又有算，聰聰明明，係啦有葱有蒜，嘅我唔知勤勤懇懇芹菜，嗱呢棵嗰啲係生菜。啊，你啲生菜有頭有尾，生菜有頭有尾，嗱記得有尾喎，嗱有頭有尾喎，係嘛有尾喎，係嘛嗱記得有葱有蒜喎，嗱睇清楚喎。係啦，唔好忽略呢啲先，忽略呢啲。即係牛又係乜嘢嚇？牛又係乜嘢？一節生節高嚇，節高喎。仲有餘喎，年年有餘喎。冇堆咁高，我影唔到影。係啦，年年有餘喎嚇，記得睇清楚喎。係。金銀滿屋喎，係嘛嗱，金銀滿屋有個福字喎，金銀滿屋。係啦。係嘛？燒肉就係乜嘢？紅皮赤壯。哦，紅皮赤壯。紅皮赤壯。謝盤滿缽滿。金銀盤滿缽滿啊！係啦，嗱仲有。仲有隻鵝呢？隻鵝唔知似乜嗰啲，鵝真唔知似乜。肥鵝。係拉叔嚟買隻鵝喎，嗰隻鵝喎，好大隻個，好靚個喎。係咯。嗱，仲有豆腐絲啊，豆腐絲。嗱，又點幾多支蠟燭？嗱，你哋交代點幾多支蠟燭？拜神奶奶個拜緊神喎。係啦。係。攞呢隻係乜嘢嚟緊啊？你啊？嗰啲金銀衣紙。啊，金銀衣紙。係，好。仲有果蒸嗱，幾緊要喎？你哋最中意個果蒸喎。係。好。